係，哇！澳門兩個字喎，你邊度㗎呢間嘢？我哋喺官也街隔離嘅氹仔街市樓上，花花龍鬚糖現拉嘅龍鬚哇！糖啊！我第一次見到喺呢個街市有現拉嘅龍鬚糖。我隱世小店定係點啊？第一間啊？邊度第一間啊？澳門第二間。哦，澳門第二間啊！哇！創新第一間。哦，創新第一間啊？點創新啊？嗱，我哋而家你望下上邊個牌，有楊枝甘露味啦、玫瑰啦、伯爵茶啦、士多啤梨啦，即係除咗傳統嘅花生味，我哋用創新咗成5、6隻味道，你睇下。啊！創新第一間。啊！隱世小店。嗱，你影下呢個龍鬚糖，呢個就係玫瑰味啦。呢度，係啦。啊，仲有冇啊？未拉啊！拉緊，賣晒啦。係，啊咁算啦，下次再嚟。